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個整個生煎包食啊！我隔日呢已經係切好啲餡料啦，我切咗啲葱啦，同埋薑蓉，斬好咗啲豬肉，自己斬啊！因為呢，上個星期啊，喺出邊 order 咗個生煎包喎，佢係專做生煎包嘅嗰間餐館，但係呢，一啲都唔好食喎。唉，不如自己整個食好過咯，真係。我二早呢已經係發咗啲粉啦，我呢度有5杯粉啦。放咗3/4杯嘅白糖啦，就加少少油啦、鹽啦，同埋呢就攞一個碟仔啊，咁大個碟仔，攞一碟仔水，就放咗3茶匙嘅伊士粉落去，用嗰啲暖水啦，係咪？先發下嗰啲伊士粉先，再摻粉咯。摻好啲粉呢，擺喺室溫40分鐘左右，就變成咁樣噶啦。而家嚟調好啲餡先，首先放返1羹鹽落去，半羹白糖到啦，1羹料酒。2羹生抽，1羹老抽，再放返羹油，1羹蠔油到，再放返2殼仔生粉啊，跟住我會畀返幾羹水喎，3羹水到，而家就嚟調勻佢，跟住呢，放返個雞蛋，蒸肉餅啊、整肉丸啊，都係差唔多咁樣調嗰啲醬料咯。有啲人係鍾意放雞精啊，或者味精之類嗰啲嘢咯。如果你餐館食呢，多數都有味精啊，或者雞精啊嗰啲嘢。同埋呢，你喺餐館食嗰啲嘢呢，有好少放雞蛋㗎喎。你自己食就放返個雞蛋落去啦，因為呢，放個雞蛋落去呢，嗰啲肉呢比較滑身啲嘅，我哋倒埋啲薑葱落去呢，再撈返勻佢。有時懶整呢，就鍾意喺出邊 order 返嚟食喎，但係呢，真係覺得唔係咁好食咯，所以呢，都係自己整。好啦，啲餡啊整好啦，我要放返少少粉落去，黐就黐線真係，啲普通麵粉。
我哋煎至咁多個先。好啦，邊個去煎至幾多個啊？2、4、6、8、10、12、14個。哇！跟住我要放啲水落去。哇！又煎到燶晒添啊！關火。上煎包。好靚喎！熱辣辣，香噴噴。咬啖先，口水流晒啦。豬肉好食過出邊買嗰啲好好多。真係唔怕麻煩嘅，自己整幾個食好過叫外賣啊！真係煎嗰時呢，稍微煎一邊黃黃地啦，再反翻轉佢，煎佢一陣，跟住呢就放少少水落去，然之後冚翻個蓋，大概煎佢2、3分鐘到。跟住打開個蓋嗰時，啲水又冇晒啦，再稍微煎一下咁就 OK 噶啦。大家煎嗰時要注意，你嗰個煎烹中間嗰個位啊，真係好受熱嘅佢嗰度。好啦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。生煎包，多謝大家收睇啦！鍾意嘅唔該讚一個或者加關注啦。OK，拜拜。我又可以食咯，忍唔住咯。